Hello， 歡迎嚟到 Toronto Swing， 我係 Andrew。買親樓嘅朋友咧都知道 location 真係好緊要嘅。咁如果屋企好多人又想 work within budget， 咁好啦，我真係願意搬去一啲比較遠啲嘅地方。咁喺價錢同埋個大細方面，會唔會 justify 到啊？今日咧同大家睇呢一間屋咧，就係喺萬錦市或者係 Richmond Hill 一個 townhouse 嘅價錢，但係你可以有3000幾尺嘅面積。係咪好唔方便啊？如果出去行去 Costco 嘅話，大約係我諗5分鐘、6分鐘到啦。咁樣算唔算方便呢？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呢一間屋咧，喺 Newmarket Davis 夾 Bathurst 4+1睡房，3個洗手間 ，basement 未完成嘅，車房跑咗2架車。2025年嘅地稅大約3747蚊，2009年建成，面積大約係3204尺，lot size 大約係45尺乘90尺。呢間雙車房獨立屋玄關位呢個位置10尺高，而其他嘅地方咧都有9尺嘅喎。而家咧我哋一齊去前邊嘅偏廳睇一睇先。而家嘅偏廳位置咧大約就係12尺乘13尺，10尺半高樓底啊！如果識彈琴嘅朋友，呢個放個大嘅 grand piano 都唔錯。間屋嘅路口位咧就唔算好多，前面右手邊嗰個位咧就係飯廳啦。飯廳位置面積大約係12尺乘16尺。而家見到呢一張係10人台啦，再 extend 多4個位啊，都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前面咧就係車房同埋客廁嘅位置啦。呢個係雙車房啦，咁就正常啦，泊到2架車。客廁方面咧，我覺得比例上咧就偏細嘅，都係大約係2尺半到。行前啲咧就係早餐位啊、廚房嘅位置啦。成個早餐廚房面積咧，大約就係19尺乘18尺。櫥櫃就實木啦，台面就係 quartz，backsplash 咧就係磚。都要提一提大家，因為 backsplash 咧佢就未做嘅，同埋佢冇櫃底燈嘅喎。如果你想將佢轉翻做 quartz 嘅話咧，咁你順便就加埋櫃底燈上去啦。由廚房望翻轉頭 breakfast area 嗰個窗咧，其實係一個 bay window 嚟嘅，即係彎彎地嗰隻咧，有啲特色㗎。因為佢呢度少少彎彎地啊，即係譬如如果你坐喺個台上要褪一褪個凳咧，咁你都話唔會咁逼夾咯。咁而廚房嘅隔離咧，你都會留意到係有一個 pantry 嘅台啦。都係放咖啡壺啊、酒櫃啊之類嘅嘢，都幾方便嘅。Markham Townhouse 咁嘅價錢，個 backyard 會係點嘅咧？同大家出去睇一睇啊！呢個 backyard 咧闊度真係誇張噶啦，再加埋深度都係適中啦。有一個少少嘅要留意咧，就係佢有少少斜斜地嘅。嗱，而家佢就做咗 interlock 啦。如果你諗住再做嘅話咧，我會揀就係將佢 level 翻，大約係加多1至2級度啦。咁坐落去咧就可能會比較平翻少少，但係而家咧我 feel 到係有啲暗斜咯。如果要求唔係太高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接受得到嘅。到家庭廳啦，面積大概係16尺7乘14尺。1樓嘅地板咧就係實木嚟嘅，而1樓嘅天花咧有啲地方係做咗 pot light， 但係咧就係 stucco 冇做到平 ceiling 嘅。家庭廳、早餐位、客廳全部都齊晒，仲有冇特別咧？呢一層有少少就喺後邊呢埲牆啦。3200尺嘅屋有個書房仔，都好平常啫嗬。話就話書房仔咋，呢度都有107尺噶。樓就睇完啦，而家同大家上去2樓睇。上到2樓呢個位咧，我就覺得真係有少少嘥嘥地嘅。但係如果你諗住做個 open office 啊，俾細路仔睇書啊，放電腦嘅話咧，咁就啱嘅。右手邊仲有一個位啦，嗱，不如大家留言話我知你會點樣用啊嗱。第一個房面積大概係14尺乘12尺6，仲有一個11尺高嘅尖樓底。前面左手邊咧就係一個 walk-in closet 啦。walk-in closet 入邊咧就好多衫褲啊，咁我就淨係幫大家度一度，大約係45尺到啦。行入啲咧就有另外嘅幾間房同埋一個洗手間。而家寂寞閂咗嗰道門咧就係一個 linen closet 嚟嘅啫。
我哋首先睇下第二間房，即係第二道門。第二間房面積大約係15尺乘14尺。呢一間咧就係半個套房嚟嘅。右手邊嗰個房咧就係 walk-in closet， 大約係27尺到啦。左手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share bath 嚟嘅。廁具就係實木，台面咧就係膠板嚟嘅。洗手間嘅隔離咧就係 laundry 啦。第三間房面積大約係12尺乘11尺。最後同大家睇埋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面積大約係13尺乘16尺7。而家見到前面嗰兩道門咧，就係兩個 walk-in closet， 佢哋面積大約係40尺到。再同大家睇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。主人房嘅洗手間都幾闊落嘅，廁櫃台面就 quartz 啦，實木櫃、jacuzzi 啊、shower 全部齊晒。到最後同大家落去 basement 睇一睇啦，位置咧就係由玄關位嗰度咧就可以落到去噶啦。basement 咧就真係比較混亂一啲，我真係咁以影一影算啦嚇。好多朋友講哇 Newmarket 真係好遠喎，冇乜唐人嘢喎。嗱，我哋首先睇下西人超市先啦嚇。No Frills Real Canadian Superstore 即係你當 Costco 啦嚇。Longo's Walmart Costco 大約係6至到9分鐘啦嚇。咁另外有3間嘅唐人超市，3至14分鐘，而其中一間就係大統華。中意買唐人嘢嘅話，就真係方便噶啦。另外，如果要上 Highway 嘅話，大約係16分鐘；要去 GO Train 站搭火車落 Downtown 嘅話，都只不過係10分鐘就到噶啦。附近去買嘢嘅地方咧，主要你都係沿住條 Davis 嗰度咧，已經有好多唔同嘅店鋪噶啦，食嘢又好，買嘢又好，都係4至到6分鐘到。要去行大摩嘅話，行去如果譬如老人家唔揸車嘅話，18分鐘就可以行到去 Upper Canada Mall 噶啦。而附近咧有幾個大嘅公園嘅，分別就係4至到12分鐘。哇，12分鐘咁遠嗱，12分鐘呢一個係行去嘅，係一個 trail 嚟嘅，啱啱一啲老人家去行嘅。另外，如果佢圖書館嘅話9分鐘啦 ，Community Centre 嘅話就只不過係11分鐘嘅啫。入邊咧有啲小朋友去玩水嘅設施嘅。倫敦學校小學 Alexander Miller， 中學 John Denison。根據 Fraser Institute， 小學排名993，中學排名453。輪到價錢同地址啦，呢一間嘅地址咧喺下面 description 可以揾得到噶啦。呢一間嘅叫價就1,009,800， 8月4號收 offer。根據調查咧，由3月到而家附近咧有一間獨立屋賣出，面積大約係3095尺，4家睡房4個洗手間，賣咗120萬，但係佢係3層嘅喎。咁如果你想要更加詳細嘅資料嘅話，可以俾你 email 我會 forward 俾你。早幾日咧有個客人咧就入咗伙噶啦，咁佢哋咧就淨係準備買緊啲家私啦，就諗住裝一個電視架上牆。咁個先生就打電話嚟，咁就問：係咪好似香港咁樣裝下啲爆炸螺絲就可以裝住個 wall mount 噶啦咁樣？我話：喂，唔係啊，真係千祈唔好啊，冧緊㗎咁樣。咁首先講個爆炸螺絲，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即係打咗入個牆之後，然之後佢就會慢慢 expand，咁就賺多啲位。呢一個咧喺香港就得石屎牆啊嘛，但係喺加拿大咧就唔係好得噶啦，因為我哋呢一邊咧係 dry wall 嚟嘅。dry wall 其實面嗰陣真係紙嚟嘅，入邊咧就係一啲石灰啦，真係大力少少嘅話，真係可以一拳一腳咁啊打得爛噶啦。咁呢一邊要點樣去裝咧？首先了解下我哋牆個結構先嚇。無論你係住 condo 又好，住屋又好，屋咧就多數都用木啦 ，condo 咧就用鋁咧就用鋁嘅 frame 啦。咁佢哋每一個相差大概係16寸到，咁你要上正喺嗰啲 frame 嗰度，咁先至叫做穩陣嘅。下一個問題啦，咁我點樣揾到啲嗰啲 frame？咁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喺五金鋪嗰度都有一啲叫 Stud Finder 嘅嘢，咁即係入邊啦，就開咗佢，然之後你貼住埲牆咧，佢就會 sense 到牆後邊究竟有啲咩嘢喺度。如果有啲木啊或者係鋁嘅話，咁佢就會着燈嘅。呢一種咧豐儉由人啦，10人20蚊、70蚊、100蚊嘅都有。但係如果你就話，我真係用一次嘅啫，買完之後我唔知我哋做乜好嘅話，咁其實另外一方面就係你可以用拉尺嘅。咁如果你有把拉尺嘅話，留意一下嗱，加拿大買嗰啲啊，你可以留意一下咧，
佢每到16寸咧，佢咧就會有一個 mark 喺度嘅，可能係一個黑點啊，一個紅點啊，或者好似而家呢一個咁樣樣，即係紅16就係一個紅色字咁樣樣。咁你每次你度嘅時候咧，頭先我咪講過嘅，每16寸佢就有一條綠木咁嘛。咁你由貼住埲牆開始，用把尺一度，每16寸做一個 mark 喺度，你後邊咧就應該會有一條 stuck 喺度噶啦。上得中嘅話，咁你個 mark 咧就穩陣啦。用呢一種方法，咁你咪慳翻幾廿蚊，唔使買個 stuck finder 咯。希望呢啲小貼士可以幫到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我今日嘅介紹就到呢一度。中意我 channel 嘅話，可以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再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就可以收到我最新嘅消息啦。我每個月都會轉發由多倫多地產局公佈嘅 Market Watch Report， 有興趣嘅話可以俾你 email 我可以 forward 俾你。如果你而家係考慮緊買賣房屋，想揾人俾個意見，可以聯絡我，我會盡快覆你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